又翻嚟喎，Alex 哥哥 Hello，咪哥哥喺度，YouTube 朋友，由由邊隻開始啊？咁多靚嘢，好想俾大家睇多次藝勝美，藝勝美，上次走唔甩。靚嘅鑽石圈，嗱，你藍色而家再睇多嘅，次啊！呢個貝殼真係唔同新裝㗎。即係舊少少嘅膠面啊嘛，係啦，連個折扣都唔一樣喎，大家睇清楚。呢個折扣冇撳掣嘅。係早期係嘅啦藝勝美，係啊，早期藝勝美睇清楚啦。 38mm，單標單標22,800，係啊。威哥哥，不如唔該上手。順手試埋啊，唔該，係啊，有轉圈睇高好多。提高1萬得唔得個圈？幾純，梗係有啦。萬零蚊咯，起碼都係咯，幾純潔，即刻唔同。塊面都唔同嘅，冇錯，出字幕先。22,800，帶佢走啦嚇！仲有望埋隻鬼面啦，鬼面要減價啦，面對現實，等錢使啊！新年要跑數，大佬。靚仔嘅靚鬼面啊！係啦，嗱呢個咧係Galby 29打橫，打直41，係石英標嚟嘅。灰鬼面，係啦，咁佢話呢層灰色面咧係鍍咗層鋁上去，正常係唔會氧化㗎。哦咁樣啊，誒係啦咁樣睇唔到啦，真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樣睇到無字天書咁啊！係啦，由阿咪去哇！呢隻好靚喎，呢隻就呢隻靚嘅因為卡地亞你都好熟啦嘛。好靚呢隻。 Gaby 係啦，係應該80年代尾喎呢個90年代頭，90年代初係啦啦，係咁新啦，㗎，都唔新啦，中古啦，第二代咯，如果即係係呢隻標。咁樣睇到鬼面啦，係啦，冇錯。三二八睇埋扣。好啊，係啦，哦，啲咁實淨啲第嘅，二代嘅扣咧依然係單冚嘅，哦，都係嘅。第三代就係對接嘅蝴蝶扣。第二代都實淨啲嘅，第一代咧就比較弱啲嘅，冇錯。講呢只啦，好，繼續卡地亞呢個師兄回收翻嚟㗎，咁有 Monster，咁就係灰黑子彈仔係啦，子彈咁就係快拆帶係啦，可以係啊，用翻皮帶都得嘅，可以，係啦，皮帶鋼帶都得嘅，第一代。其實呢個面幾好嘅， sorry 係啦，都快拆㗎咁已經得啦。啦，睇清楚啦，係啦，得隻標打橫咧39，打直46，可以上手睇。狀態都好新淨啊，係啦，上手望望先唔好意，思，你穿太靚仔啦，好似捽鏡面捽一捽，係啊。靚仔晒，睇埋個樣咧。其實灰面係少啲嘅，平時嗰啲係黑色㗎嘛，同埋佢係有個圓圈嘅，冇錯。望清楚啦睇睇，價錢16,800，送埋個盒嘅，冇錯。望埋隻大倫敦笨鐘，倫敦大笨鐘係啦，咁今次亦都係減價啦，咁佢都係行貨嚟嘅，有卡2015年膚色，有正有埋盒跟翻啦， 42mm 嘅 Two Tone 呢個 Gill Shape 面，睇埋啦，咁就原裝皮帶，原裝折扣，少啲咯，呢個有個外圈咯，係啊，有顏色扣穿窿嘅針嚟嘅，特登嘅特係登穿窿你可以睇到佢。一42細你都唔會覺得佢大隻嘅呢隻錶，睇清楚，啱啱好啊！幾好啊一，細發， 148，好隔離菠蘿都要菠蘿真係係要減價啦，啦，灰面鑽石但係金升咗，今日又升埋，唔理，總之我哋都係見貨賣貨，係啦，對抗金價係咪啊？Ben 哥哥成日話都係嘅，條帶都幾靚啊， 16格係啦，標準㗎啦，咁應該呢隻錶係12年嘅膚色，有卡嘅。係啦，38mm 自動真鑽石。咁而家啲金你估有幾錢啊？8000蚊應該知唔對知啊上一次楊哥好似講過，有行家拆過晒圈連呢啲咁一粒粒9000幾蚊， 9000嘅，我真係唔知啦，係啦係咯，就係咁樣計出嚟嘅。真係喐下過萬喎，而家變咗，即係個今時今日啊啲金價見唔啦，好似升到咁癲喎係啦，一細發好睇一睇呢一隻嘅41mm Medicium 啊，Medicium 即係鎂啊，尾啊，鎂啊，所以好輕嘅我個物料係尾鎂， 8800蚊，黑色嘅地方係陶瓷。睇清楚，咁呢個咧銀鑽面啊，佢哋叫好星閃嘅。閃嘅星係啦閃嘅銀鑽啊，平時嗰啲係藍啊嗰啲，呢個銀鑽面，咁就18年有卡，日本仔狀態非常極之新淨，係啦，原裝膠帶睇下邊個部 Gary 嘅朋友認識佢啦，中意玩，係啦。狀態好新淨，睇睇價錢，唔好意思啊，漏咗8800蚊8800，full set 嚟㗎啦。嚟緊呢個係名士係嘛？名士。睇埋先，成套13發，首先咧幾樣嘢嘅，佢係 multi function 啦，有月相、叉仔日曆、鑽石圈、呢個金圈嚟㗎鑽石 index，呢個係咪 K 金圈應該係嚟嘅？鋼嚟嘅，我 OK 估計佢係鋼嚟嘅。一張 open 卡，成套 full set 㗎啦。咁啊，鑽石圈閃下啦，可以下邊呢個係月相，呢個叉仔日曆。貝殼嚟㗎係啦喎，
呢個艾美嚟喎，唔係明視啊嘛，艾美啊，唔好意思啊。sorry，我係啊艾美睇錯咗，呢隻係艾美嚟嘅，艾美唔好意思啊，睇清楚啦各位。係啦，貝殼面鑽石 index 鑽石圈，而家係講緊13,800，其實係抵玩嘅。仲有條原裝啡色皮帶喺度嘅，說明書成套啦，冇錯啦，13,800。138上咗手啦。係嚟緊呢隻呢隻係啊細花上鏈7835板帶，夾扁帶，靚仔喎啲，靚直紋啊晒，件面靚晒。 8800啫。係啦，你睇狀態咯，個殼皮啊嗰啲都企理嘅，條帶帶就普通啦，唔三算話好勁。咁算靚㗎啦，3000零蚊啦條帶，咁我頭當5000零蚊啦。冇錯，塊面都幾新淨，撈的撈底，上手34mm 嘅隻錶。仲跟翻個盒咁如果仲未曾入過門嘅呢啲咁嘅大細花咧，擁有一隻呢啲儲下係冇所謂嘅，幾時帶出嚟都係咁文青款。同埋呢個低水嘅，你咪等呢於當個價錢佢細嗰啲叫做6944咁大咯。冇啦嘛，冇錯啦7934嚟嘅，我記得依日係嘛7994 ？7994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啦冇 day 嘛冇係喎，係啦，望埋啦， 8,800蚊。好，隔離呢個啦，17013。石英嚟嘅，大家好熟㗎啦，18K 金鋼，咁咧就係石英錶嚟嘅。咁就有咩咁過癮咧？佢因為佢條帶算企直，同埋夠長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格。哇咁多格，所以係夠晒長㗎啦。足格咁長，係啦， 13格先擺低咁多，我哋有咁多嘅。 ，OK，係啦，36mm 嘅頭。咁如果而家中意新裝勞力士咧，呢個都係一個平替品嚟嘅，好似新裝做咗差唔多樣嗰啲喎，鋼都10幾萬好似。我記得係啊，要啊，咁你而家係講緊幾錢啊？33,800，睇清楚啦，又唔使煩。咪嗰啲嘢，有個盒同埋啲冇錯冇錯。書仔啊，好啦，咁呢個就係74033啦，好標準嘅8磁7面鑽石 index 撈的撈底，係啦。咁呢條咧係電金帶嚟嘅啫，但係狀態好好。當年都唔止呢個價錢，最重要係咩啊？ 6800平啊嘛，大佬6800蚊，你等於平替嗰隻勞力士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記得90年代嗰隻鑽石字唔係咯嗰隻啊嘛，你帶出嚟幾招積啊撈的撈底嘅， ？6800蚊咋？嗱，我相信會有幾個師兄牌 cap 低張相啊，唔使做功課，真係親身嚟。呢塊面都好靚嘅，鬥快嚟啦，瓷漆鬥快嚟面啦，冇錯。好，呢個要講講呢隻先。哇，搞稱金添喎，而家隻都要，唔係，我哋想啲先知道啫。呢隻係名士啦，真係名士，18K 嘅石英薄裝機，代用皮帶，原裝包金扣，單錶一隻。咁隻錶襯出嚟拆晒，呢個應該係18K 嘅恤啊，嗰條生意啊。誒17，嗱17.7咧就係連機芯，機芯你當佢6個 gram 到啦，即係10克啊， 10至11啦。係咯咁你咪照成咯。咁哇佢好貴喎嗰個價錢係好抵玩嘅喎。哇，真係買金嘅喎，係啦一克8嚿水喎而邊家。係咩嚟㗎？咁靚咁白嘅，好似嗰啲白瓷漆係咯，面咯。好白喎。如果係真係拆晒出嚟，真係有喎，真係。我粗略估計參考嘅啫，唔好講到咁慘要用啦，陰咁公。啊係，即係佣金價咁上係啦下。 ，9,800蚊。咁隻錶係好得意嘅，打橫26，打直係37，後面咧打住18K 㗎。呢咁啊係，淨係呢塊嘢都會重嘅。係啊，所以佢因為佢係薄裝機啊，所以重極有個譜嘅。呢啲錶你咪好似當卡地亞嗰啲咁樣咯。自己計數啦，呢隻嘢真係。係啦，9,800蚊。明視嘅玉光原裝扣嚟㗎，原裝嘅包金扣，帶我啱啱配嘅。明視俾人賣咗又，咁慘啊！係啊，唔要哎佢㗎。呦〜咁咪而家低水咯。好啦，望邦呢個叫做4810系列，點解叫4810呢？原來佢呢個白朗峰高度就係4810米，咁哦咁樣佢就呢個系列叫4810。咁點解話佢係呢個24個城市嘅世界世界時間係啦？咁你而家你睇翻啦，指住呢個係北京時間啦，就10點鐘未夠嘅。咁你要落地嘅時候，我哋 night time 就係黑色，daytime 就係白色，一路撳一路轉。下邊你想落 Sydney 就係呢個時間啦。成個地球俾玩晒啦喺度啦。係啊，24個地方，佢仲會即刻跟住個地圖去轉日與夜嘅顏色嘅。咁呢個嘢咧係有埋本原裝嘅 open 卡，成套連盒㗎啦。價錢最緊要萬寶龍40成隻 PP 嘅感覺都係差唔多。 43mm Jack 加都係咁啊，Jack 加同埋係咯睇價錢先， ，168啫，抵玩嘅，真係抵玩嘅。幾靚個地球。係啊，佢仲係即係一路轉嗰啲顏色，一路轉，跟住係日夜咁轉嘅。好 sharp 醒啊！係啦，藍色就可以。我估佢呢個定價都好貴啊。嗱，後面係透底嚟㗎嚇，睇清楚啦。抹一抹佢先。
仲有個原裝原裝嘅折扣嚟嘅呢個係跟翻啦網，係好啦，到呢只啦。好 Galansi 格蘭士就係07年嘅 full set， 11,800啫，顧名思義啦，5R46呢支柔順針啦，算係咁就已停產嘅。 Power Reset 啦，仲有嗰個24小時顯示呢度 GMT 望埋啦。係啦，成大套佢哋叫羽毛，隻錶比較大隻㗎，44mm。 GS 嘅級數啊，當年佢嘅咁如果要咁樣打側睇，你就知道佢個工藝啦。兩個殼嘅呢個還呢個做嘅吸落去嘅。佢有好多唔同嘅面啊、針啊、顏色，咁但係呢啲係最入門，最緊要係睇價錢。11,800已經唔會再出嘅，停咗產嘅。冇錯，支針好利，起碼睇啲條針 index 好好靚。閃。因為佢你睇佢嘅轉係咧啦，好似擺嗰啲劍仔柔順咁樣，針啊好靚啊，好靚。係咪？呢個 Power Reserve 係啦，睇清楚啦。 11,800。 100就買到啦。好， GS 喎，仲有隻係嘛好呢？個 GS 嘅100週年限量版，標住話要減價啦，咁佢就係44殼係44殼啊，冇錯啊。和光喎，冇錯，13年嘅 full set，仲有一大抽嘢啊、牌仔啊嗰啲咁樣嘅。銀面型號係18年週年係啦紀念版，就係呢個081啦 SBGR 啊，係081，大家早做功課，最簡約覺得嘅係啦啱玩嘅就嚟啦。留翻 GS 咪留意下啦。燒藍鋼秒針啦，都係嗰啲啦，後面係透底啦。我當年都係一個呢個 GS 叫迷嚟嘅， 44殼啦，係咪咁啊？ 44類似咁啊，我真係唔識㗎。大家做功課，邊度平邊度買啦。靚仔嘅隻嘢都好， 228，冇錯。你啲嘢好平喎，呢度仲好要。過到嚟呢邊啦。上次有啲咩999唉頭都唔夠平，今次要發。呢啲新年嚟啦錶要幾千嘅喎。我做過功課，好似要幾千蚊嘅喎。呢隻錶咧係自動㗎嚇，泰殼自動哇200米潛水原裝成套嘢888做㗎啦，搶啦，呢係888，啦又係啦，幾嗱幾十個嗱嗱嗱 W 嗱，啊死咯！俾你懟冧我試個唔好咁講。 6580啊！師兄擺低嘅時候咧888，佢當話咩都好啦，跟做廣告啊你玩啦，做廣告啦，邊樓啊？係係咯，因為係我有隻舊裝都賣幾上手千。睇下啦，我哋真係唉箍頭都要上手嘅，好哇輕嘅胎嚟㗎。拉搞到呢條片有幾十個 WhatsApp，淨係揾隻錶何必咧？對唔住係我咪咯，係咯。係啦，你標多1000有冇咁多人揾㗎啦？咁樣嘅唔好啦，講咗係大人888嚟啦。咁啊係。好啦，隔離呢只咧就係精工五仔，咁就25年嘅2月卡，五仔啊！係啦，佢都係888，咁啊價錢若干啦1680，哇2月嘅卡咁咪輸好多啫，輸一半都啫。起碼係透底啊，齊晒格㗎啦，37mm好標準嘅樣。五仔啊呢隻，其實呢啲都靚仔㗎，係靚仔啊同以前啲五仔唔同嘅完全。靚仔呢隻。呢幾年係做得靚啲嘅，雖然我冇乜留意啊。好啦，繼續呢只咧師兄定價㗎嚇，佢寄賣㗎 Oris 嘅 Multi-Function，咁上邊係月相啦、星期啊、日曆啊、24小時啊、透底，係啦，柯蘭士係啦，咁就隻錶有幾大咧？40mm 嘅， 3800， 3800蚊可以上一上手。拼一拼啦，咁佢有多層嘅切角㗎，呢個令面呢邊拉沙咁樣咯。係啦。其實就你問我靚唔靚仔 OK 嘅，睇價錢咯，啱價做下功課就嚟買啦，3800蚊。咁多功能，人冇錯月餅。啲錶好襟，繼續呢邊。哎呀，呢個平替咪乸係咪？司馬夜馬係啦，透底嘅2834機芯，咁就電金啊呢啲冚唪唥都係狀態都 OK 都冇重點底冇乜玩啦，點冇乜點甩色。 1500蚊。而家都貴㗎，時間內買司馬都五位數字啊，俾個呢只係俾個9折你啊真係瑞士機芯嚟喎。 234。係啊，抵玩啊，1800蚊。好，富貴嘅學生錶當年，豪華，你知唔知我買咩？我買佢平替 LS 嘅咋。當年係嘛？係啊。我做嘢先買嘅咋。冇錯啊，豪華真係買唔起啊！LS 真係咁啊抄佢嘅。係，當年都3000幾4000蚊㗎。呢隻記得錶係大隻㗎嚇，41mm，咁就係真係 diver 嚟嘅。咁咧噴砂好似啲水泥色，真係轉到圈，真係鎖把，原裝成隻。好多朋友嗰個年代嘅識㗎啦，2800咩一 size 啊代人啊，大隻啲41 41，哇！真係大隻隻嘅石英嚟㗎，哇石英嚟㗎，Benz 針，佢係保存得好靚呢隻錶。啲，算係啦。真係最1800蚊勁好，最後寶物沉歸底啦。咁呢個 Dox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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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潛水錶就係成套嘢嚟㗎啦。
咩面啊？即係嗰個圈。個圈叫ceramic 啊，呢度寫住好似 ceramic 嘅。好似陶瓷嘢啊！係啦，哇咁就應該係20年嘅標，咁就有一大抽嗰啲咁嘅牌仔啊，乜乜乜啊，咁啊類似好似書一本啦，而家當投學書一半啊！係啊。咁上下啦，自己做功課呢只嗱，咁嘢。自己做功課啊！嗱，我真係唔熟嘅，咁咁呢只唔使做功課啦，有埋牌888，我都想買啊！唉，今日有咩推介先？咁樣好多推介啦。係你問我啊，我中意其實隻呢隻卡地亞幾靚啊！係鬼面要走㗎啦，有實力嘅師兄要出嚟啦。都係啦哥哥話齋，藝勝美個個新年咧，係咯，令鑽石圈細花都可以買翻嚟儲下嘅咁嘅質素，仲係呢個咁平嘅價錢啊。呢隻要嚟睇實物，我覺得企你嘅338 17013啊！冇呢隻錯。啦。誒稱金㗎咋？如果我頭先稱完稱金啊，稱金啊！唔好稱金啦，大佬。稱金價咁慘上下人哋卡地亞灰面 Wolster 子彈仔快拆帶168。係啦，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啦嚇，拜拜拜拜。